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oberto。喂，hello，你好啊，咁我將個台就交俾你㗎。好啊 ，thank you。拜拜，拜拜。咁啊，係啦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可以嚟到 EK 同阿 Ruth 嘅大日子啊！咁啊喺呢度祝佢哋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。咁啊，跟住落嚟唱呢個歌咧，係喺我哋2019年啊，咁啊同 EK 第一次合作嘅一個音樂劇，叫做《巴士司機》入邊嘅一隻歌嚟嘅，係啊。咁啊呢個歌係非常之浪漫啊，咁我覺得非常之適合喺今日唱嘅。好，送俾大家 EK 嘅作品啊，《好日子》。每一個紀念日期，我都會通通記起。放心，你不需皺眉，有我在養起你。2月14，着靚啲跟你睇戲。要趁早 book 定戲飛，聽說女主角很美，但你更美。6月24，買紮花走去揾你，再放膽拖緊你手，你沒有鬆開我，笑着說要學下點樣做好女友。諗下都已開心頭，傻豬 BB 隨便點叫都可以，從今由你主治。紅酒牛扒隨便點叫都可以，由佢養你，請放膽一試，似最輕鬆嘅拍子。12月24，佈置得很有品味，鑽戒一早已預備，要你畢生也記起。10月24。那結婚曲已奏起，喺教堂捉緊你手，最甜美的笑容，笑着說以後也一起，絕不會夠。諗下都已開心頭。黃太阿嫂隨便點叫都可以，從今由你話晒事，唐樓洋樓隨便邊處都可以，由佢養你，一世得一次，有我當生活靠依，日後共你。愛到今氣如傳氣，愛到拐杖亦拿起，你仲會煲湯我，繼續會當你的司機，愛永沒結尾，有我就有你，不准你傷悲，天天也一起，放肆地愛到下世紀，我養你。Again.